同你講故事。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多謝你哋撳入呢一個 channel，同你講故事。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呢，就會定期向大家分享唔同類型嘅故事㗎。希望你哋可以俾一個 like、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，同埋分享呢個 channel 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一齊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本故事書，叫做《不要就是不要》。首先，我哋要多謝呢一本書嘅作者詹利桑德斯，繪圖傑麗查馬金，同埋翻譯楊嘉裕。多謝佢哋一齊創作咗呢一本有趣同埋好有意思嘅故事書啊！我哋一齊睇下呢一個故事書講咩啦。當珍妮姑姑要我錫佢一下，但係我唔想啊。呢個時候，唔要嘅意思就係唔要。我其實可以選擇俾佢一個飛吻，或者同佢握手，同埋擊掌嘅。但係當我如果唔想同佢親吻或者擁抱嘅時候，唔要就係唔要啦。到咗沖涼嘅時候，媽媽問我要唔要幫我清洗重要部位嘅地方，我就話啦，唔使啦，唔該，我可以自己嚟嘅。呢個時候，唔要嘅意思就係唔要啦。不管係今日、聽日定係後日，我都可以自己去清洗嘅，因為呢一個係我嘅身體。我要做我嘅主人。有時候我嘅表哥會照顧我，我哋一齊賽跑，一齊盪千秋。但係佢要玩摔角或者擠我嘅遊戲嘅時候，我唔想嘅話，呢個時候我都會同佢講唔要，唔要就係唔要㗎啦。因為我哋可以一齊堆一個城堡或者玩波㗎嘛，但係如果我唔鍾意玩摔角或者折痕嘅遊戲，唔要就係唔要㗎啦。喺學校，當同學想同我手牽手咁樣去散步嘅時候，但係我想自己一個走喎，呢個時候唔要就唔要㗎啦。有時候我都好鍾意自己一個人行㗎，唔想拖住其他人。我會好客氣咁同佢講，我想自己一個行啊，多謝。或者同佢講，今日我哋唔拖住啦。當人哋要求我，而我講唔好嘅時候，我嘅意思唔係或者可以啊，亦都唔係我唔肯定。我嘅意思係唔可以。雖然我個個子好細，但係我好堅強，而我嘅聲音好響亮、好清晰㗎。當我講唔可以嘅時候，唔要就係唔要。個故事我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唔知小朋友你哋又鍾唔鍾意呢一個簡短嘅故事呢？故事中嘅主角佢能夠勇敢 say no， 因為呢一個係小朋友你哋係非常之重要嘅課題嚟㗎。我哋嘅身體係由我哋去自己去決定嘅，唔可以俾人哋去觸碰啦，或者對我哋做出一啲傷害性嘅行為。當其他人嘅行為令到我哋覺得唔舒服，呢個時候，小朋友你哋就要勇敢咁樣講出嚟，要好大聲咁講，唔可以。咁樣你哋就可以學識咗點樣去保護自己，唔俾人哋侵犯同埋受傷害。鍾意呢一個故事嘅小朋友，希望你哋可以俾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。好啦，我哋下個故事再見啦，拜拜。